好多人都知道《冰鑑》係一部論述面相嘅書籍，但要懂得觀人於微，唔單止係從佢面部嘅相貌，又或者係頭部嘅骨相、動態同埋聲音，都會揭示一個人嘅內心世界同埋性格。所以喺《冰鑑》之中就有2個章節，分別對情態同埋聲音作出詳細嘅論述。而今集嘅節目之中，余宗哲師傅就會同大家一一分享能夠觀人於微嘅智慧。余師傅嗱，今集就會同大家講情態同聲音啊。情態同聲音係唔同章節嘅，先講情態先啦。情態係啲咩嚟嘅咧？嗱，情態就係人個情感反應而做出嚟嗰個動態啊，或者咁樣咧，就俾到人睇到嗰個行為啦。咁呢個咧，我哋話睇相咧，咁啊有相睇噶嘛，乜眉眼拳鼻啊，咁樣有硬件有相睇，但係情態同聲音 Amy 咧，咁對於初學嘅朋友嚟講就相對係抽象，有少少難度。但係我知道情態裏邊，即係喺冰鑑裏邊又分咗行態啦，同埋呢個時態。咁咩叫做行態？咩係時態咧？嗱，行態咧就佢本身佢係個情緒嘅反應啊，所謂皆根其情，由佢個內心反映到出嚟嘅行為啊，咁樣就俾人睇到。咁呢種係相對咧，佢經常會有咁嘅態度啊，或者嘅表情啊、表現啊咁啊，呢種叫做固態啦，或者叫行態啦。咁另外有啲咧係突發性嘅，佢平時唔係咁嘅，可能突然之間會大聲啦，或者係突然之間唔出聲啦，咁呢啲叫做時態咯。咁不如即係我知道冰鑑入邊咧，其實行態都有好多種嘅，咁但係不如我哋即係揀一啲舉例同大家講下。嗱，咁啊冰鑑入邊咧有講一種叫弱態啦。咁啊弱態咧其實係就代表佢一個人咧，佢文字裏邊咁樣講，佢話飛鳥依人啊，情志婉轉喎。咁呢種嘅弱態，咩叫飛鳥依人咧？好似小鳥依依、小鳥依人咁樣。人哋講乜冇所謂，是但啦，你話事啦咁樣。情志婉轉，俗稱叫做好順得人嘅。咁俾人一種感覺咧，就係有啲嘅弱啦嚇。好似唔夠強啊，或者唔夠剛決啊，唔夠果決啊等等咁樣。好似即係呢一個例子咁樣啦，係咪啊？冇錯啦，嗱，相中人咧啲眼神啦，咁樣佢望到你咧，好似等你做決定咁樣喎，咁佢自己唔夠果決，咁呢種咁嘅神態咧，就有啲似冰鑑裏邊講嘅弱態啦。另一種情態感覺係完全唔同嘅喎，係咩咧？就係狂態啦。弱態咧就俾人好靜咁嘅感覺啦。狂態咧就係佢話不三不理。旁若無人喎，好似我都唔理你，總之我想點就點啦。咁我就諗起一個名嘴名人呢，就係阿詹叔啊，黃霑先生。咁佢做主持好，做咩成都係哇，甚至揸住支煙啊，攞住杯酒呢，就扯開個衫領條呔，咁就係不三不理，旁若無人，大聲咁樣啦。咁呢種係狂態嘅表現啦嚇，咁係好典型啦。我哋又睇多位喜劇嘅女演員啦。冇錯啦，嗱咁啦，香港過去幾十年咧，話紅嘅女演員咧，有啲係連貌美啦、身材好啊、唱歌唱得叻啦，咁啊，但係其中有一位咧，佢又唔算話唱歌好好，又樣唔醜，但係又唔算話咩天仙化人啦。咁佢嘅紅嘅呢20年咧，其實都幾得意，就係佢嗰種狂態啦。咁佢咧就係大笑姑婆啊，咁樣就係有啲好誇張嘅演繹方法，行為裏邊咧，咁令到人哋咧覺得佢有一種狂態喺度而成功咯。但佢除咗呢種狂態，其實平時
佢都有另外一種嘅情態喺度。冇錯啦，其實咧呢種狂態，我哋話態啊嘛，呢種嘅態咧係表現出嚟嘅一種態啦。咁但係人都有光柔陰陽一邊啦，實在佢靜起上嚟又可以係好靜嘅咁樣嘅態度咯。狂態之後咧，另外一種咧叫做疏懶態喎。咩叫疏懶態咧？疏懶態咧就係我哋香港人好興講嘅叫做 hea 樣啊咁咧，其實佢本身係可能好有能力嘅人，但係佢表現出嚟俾人睇咧就好求其嘅，坐指自如，問答隨意。佢嘅行藏舉止咧好隨便啊，自如隨心所欲，問答隨意。人哋問佢係咩？唔係噃，咁啊好似好唔認真咁樣。其實表現出嚟一種咧就叫疏懶嘅一種咁嘅態度。咁呢種叫疏懶態。又好似即係呢位嘅男演員啦，佢個感覺係有少少好似有種慵懶嘅感覺咁樣嘅平時。冇錯啦，慵懶咁樣，你睇望埋佢好似好求其好 hea 咁樣，但係當然佢做起上件事上嚟真係好認真啦。但係實際好多時佢嘅表演方式啊，表現出嚟嘅態度都係一種疏懶嘅咁嘅感覺啦。至於另外一種咧，就叫做周旋態喎。咁啊，呢一種又係咩嚟嘅咧？咩叫周旋態啦？點解要周旋咧？嗱，我哋喺人際關係嘅相處裏邊咧，有啲人咧係同人哋周旋，譬如經濟上嘅談判啦，商業上嘅談判啦，政治上嘅角力啊，或者係啲政要啊、國家領導人嘅談判啊、會面咧，都好容易睇到呢種周旋態。兵教裏邊講佢話咩咧？息其中機，不苟言笑，掩飾佢中間嗰個機心，或者係佢個機謀，唔俾對方睇到。就呢個咧就不苟言笑，唔輕易咧就係表露個表情出嚟啦咁樣。察言觀色就趨吉避凶。嗱，你睇下呢兩個世界上呢兩個咁嘅政要咧，咁啊喺度握手，下低咧喺度角力喎，係嘛？上高咧就言笑晏晏喺度笑口噬噬，但係呢個咧就察言觀色，趨吉避凶，睇住你講乜。呢個亦都係望住你，眼神係對望，雙手喺度角力。呢度又表示友好喎，但係呢度咧大家就喺度鬥法啊咁樣啦。咁咧就係呢個叫做察言觀色、趨吉避凶啊。咁開始嘅其實大家都係咁樣啦，對望住對方嗰個眼神，察言觀色。趨吉避凶就因勢利導，睇下邊樣對自己有利嘅就去發揮，避開對方嘅風頭啊咁樣。然後兩隻手咧又擺喺度咧，就係好似頭先我哋講嘅，好似好輕鬆，好所謂 easy 啊咁樣咧。呢種其實咧就係內慈外張或者外邊表現咧輕盈咧，入邊表現好緊咁嘅一種咁嘅周旋嘅態度，呢種叫周旋態。嗱，介紹咗4種行態啊，咁但係聽落去咧，弱態啊、狂態啊、疏懶態呢啲，一聽落去咧個名就唔多好。但係頭先以上講嘅都係一啲成功人士嘅例子嚟喎，咁又點解咧？嗱，冇錯啦，其實我哋講呢4種嘅行態咧，咁兵鑑裏邊有提供嘅同埋補充。佢話你弱啦，係咪先？咁情義婉轉啊，順得人意。但係咧，佢話你要弱而不媚啊。你表現出嚟一種弱態，但係咧有個底線同埋有個原則，唔可以咧阿諛諂媚。弱咧就係變成咧逢人傾倒啦，任人推移啊咁樣，叫做弱而不媚，有自己嘅原則底線嘅，但係又喺相處之間嘅態度可以順得人啊，就到人啊咁樣，呢種叫弱而不媚啊嘛。咁狂態啦，咁或者我哋不三不四，旁若無人，恃才傲物啊咁樣。咁但係要狂而不蛙。你狂得嚟係有料嘅，或者係有內容啊，有修養，而唔係輕狂啊，或者係疏狂，而係嘩眾取寵啊咁樣，咁叫狂而不蛙。咁另外一種疏懶態咧？疏懶態咧，好似頭先我哋見過相中人係好 hea 嘅，係咩？唔係噃，係嘛咁樣？咁但係實際疏懶嘅人咧，佢雖然咧表現出嚟咧，好似唔係好認真啊，好求其啊咁，但係原來咧，兵鑑話疏懶而真誠。原來佢雖然個態度表現出嚟係咁樣，實際咧佢係對人啊、對事咧、對人係有誠意、有真誠啦，對事有熱忱啦、熱誠啦咁樣。實際真正去做嘅時候咧，佢都會去做到嘅事情出嚟啦，咁可以成功。咁另外仲有一種咧 ，Amy 我哋又叫做咩？頭先講兩個國家領導人喺度周旋啊，周旋態。但係呢種周旋咧可以係奸嘅，但係
係政治角力，你唔奸又俾人哋所謂係食咗你噶咯喎。我哋點解講咧就話，但係如果佢周旋而見舉，佢係為咗國家社會嘅利益咧，大眾嘅公義咧，我哋話譬如呢個結盟興邦、風雲際會啊，國際嘅交往談判咧，止戈沙場咧，調停於津助之間，一言興邦，一言喪邦。你唔識周旋咧，就下下俾人哋食咗你，你就有肉國體㗎啦。外交咧，你就輸晒啊嘛。咁佢話周旋而見舉，能夠做到見舉做大事，有魄力嘅時候咧，咁呢啲人咧皆可成器。正所謂情態裏邊咧，我哋講係大智嘅人都會扮到弱愚咯，大勇嘅人扮到弱怯啊！咁呢個就係頭先呢種四態嘅一個補充嚟嘅。可能嗱，恒態就係咁樣啦。咁時態又係點樣去睇咧？嗱，時態咧，我哋話咧就係兵甲裏邊咧就分咗有三種啦。咁有啲人咧話譬如話我哋喺人際關係相處常見有種咁嘅人嘅，佢就話咧話。個個人都講真係慘啊！佢譬如話有個人工傷，個爹哋走咗啦，孤兒寡婦個個都話好慘，但係咧佢就喺度眾芳稱言咧，恥毒冷笑，佢自己喺度咧就成日都人死㗎啦，咁即係佢咁嘅態度咧，咁呢啲人咧其實間中我哋都見到啦，咁呢都係一種嘅時態嚟嘅。咁咧就話突然之間，譬如你同佢傾緊偈講緊嘢嘅時候咧，佢咧個神忽他往喎，個神咧方語對言，神忽他往。你同佢講緊嘅時候，講下佢個眼都唔望你，望咗第二度嘅。咁呢啲人咧，兵甲話嗱，睇穿佢個內心呢啲咁嘅時態。佢平時好似扮到好忠好好咁樣，好真誠，但係呢種時態你睇到佢啦。呢種人咧就叫深險難近，不足以論情。呢啲人唔可以同佢講感情啊，或者係交心啊等等。咁仲有冇其他嘅時態都要注意下咧？第二種咧就係話兵甲話咧，言不必當，極口稱是，未交此人咧故意詆毀喎。咁呢啲人咧卑庸可恥，咩意思咧？言不必當。講嘅嘢咧，人哋都未講晒，或者未講到個問題嘅重點，佢已經係冇錯啱，極口稱是，其實根本佢都冇誠意聽到你講嘅內容，根本你冇耐性聽，或者係佢嗰種咁嘅態度已經係咧，總之你講乜佢都係啱，冇錯咁樣，咁呢個極口稱是。或者咧，你一班朋友之中咧，佢唔識嗰個人嘅，但係聽人講咧，佢係故意詆毀講人哋壞話啊，咁樣説人嘅閒談，説別人嘅是非啊等等咁樣。咁呢種人咧兵甲將佢定義呢種時態咧，卑庸可恥，不足以論事，唔可以同佢討論事情嘅。其實除咗呢一啲嘅時態之外啦，我知道仲有一啲第三種啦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咁啊三種，有一種咧兵甲就話咧，萬無可否，臨事遲回喎。萬無可否，臨事遲回係咩意思咧？任何嘢問佢都冇意見嘅，臨事咧優柔寡斷。一陣又咁，一陣又咁，反覆無定，心無定向。咁另外一種人咧就係不甚關情，亦為墮累啊！唔關佢事嘅咧，亦都係即係話婦人之仁啦嚇。咁會留下呢個所謂嘅眼淚。咁呢啲咁嘅情感太過鬆寬咧，其實唔係出自真情啊，而係只係一種自己嘅一時嘅一剎那嘅情感嘅發泄啊。呢種咧兵甲叫佢做婦人之仁。咁呢啲人咧唔可以同佢談心。咁兵甲裏邊講，如果有呢啲時態嘅人，我哋應該係點樣去面對咧？嗱，呢三種嘅人咧，我哋就話表面咧，其實反其道而行之，我哋以其人之道還其人之心。佢咁樣你對翻佢啦，只不過係話兵甲話咧，呢三種人咧，我哋唔可以同佢不足以論情，不足以論事，不足以談心。反此以求，調翻轉咧可以交天下事。其咗唔係呢種咁嘅人咧，其實我哋就可以可以相處做下朋友啊咁樣。了解咗恒態啦同埋時態，不過都係咁啦。其實官人咧，即係唔係淨係睇一部分嘅，都要加埋我哋之前講過其他啲骨相啊、頭相啊，仲有之後介紹嘅其他，仲有下一節嘅聲音咁樣先真係觀人於微噶嘛。好，呢個時候休息一陣，轉頭翻嚟咧再見啦。
聲音章係講緊人講嘢嘅時候嘅音調啦、節奏，甚至乎係口型啊，即係講嘢嘅形態咧，去論一個人嘅性格啦，或者一生嘅富貴或者貧賤嘅喎。咁但係師傅其實我哋人咧，即係有唔同嘅心情啊嘛，即係有陣時開心，有時唔開心噶嘛。咁冰鑑裏邊都提到啦，原來即係喜怒哀樂咧都有個辨聲之法嘅喎。冇錯嗱，聲音啦，咁我哋今集咧，我哋係講人嘅聲音，咁啊睇相梗係睇㗎啦，咁但係原來咧相學裏邊咧有一個深啲嘅層次或者環節咧，相咧係聽聲，好嘅相咧聽把聲，有啲人五官咧普普通通，但係聲音靚咧個相亦都可以富或者貴啦咁當然啦，聲音咧我哋話言為心聲。心聲就你個情緒反應喺言語聲音裏邊表達咗出嚟啦。咁人嘅七情喜怒哀樂啦、愛惡欲，咁冰鑑裏邊咧就將人嘅情緒嘅4種反應喜怒哀樂睇個聲音嘅一個辨別咧，就從個內心出嚟咧去形容點樣分辨佢呢4種情態嘅嘅情感嘅反應嘅聲音，就叫做喜怒哀樂。喜咧冰鑑用咧話如咩咧就係辨聲之法咧，必辨呢個喜怒哀樂4樣嘢啦。佢話喜如折竹當風，喺個竹林裏邊有啲風吹嘅時候，啲竹葉沙沙聲，但係好輕盈，但係突然之間支竹斷咗，啪一聲，咁佢形容咧開心時候嘅講嘢嘅聲音咧，就喺等於好似折竹當風，係或者我哋用2個字形容佢咧，就係清脆啦。咁至於怒啦，又係點樣去形容咧？怒咧，冰鑑咧又用啲咁樣講到㗎。怒如陰雷起地，陰雷咧啲旱雷起地啊！突然之間，譬如係熱天嘅時候咧，曬啊，或者係好炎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咧旱天雷平地一聲起嚟嘅。咁佢話怒嘅人嘅聲音咧，就唔係橫風橫雨、急風暴雨嘅，而係話唔聲音突然之間沉厚一聲嘅不滿或者係發泄出嚟，咁呢個叫陰離起對啦，呢個怒嘅聲音。怒就比較容易可以想像得到啊。咁哀又係點樣咧？哀咧，咁我哋聽下，即係哀鳴啦，係咪先？好似秋蟬咁樣秋蟬嘅哀鳴啦。咁冰鑑咧又用乜嘢咧？佢話咧，哀如石擊薄冰。咁但係南方嘅人或者喺香港出生長大嘅朋友，都好少喺薄冰裏邊咧，喺個冰面裏邊咧就攞塊石片咧喺度拼嘅。我哋喺北方旅行或者生活嘅人咧，就好容易喺個湖面結咗冰，攞塊瓦片或者石片咧拼咁樣一戳落去，嚓一聲清，咁咧有一種凄怨嘅感覺、凄清嘅感覺啊。咁呢就叫做哀。樂又係點咧？樂嘅時候梗係眉飛色舞啦，如雪舞風前，落雪啊飄下飄下，輕盈輕歌妙舞啊咁嘅心情，講句嘢都韌腳啊，韌勢啊嗰陣咧，好似跳舞咁樣啊。呢個就講嘢嘅時候叫樂如雪舞風前。冰鑑咧用喜怒哀樂咧去講人嘅辨聲之法，啲文字就寫得好靚。當然喺現實生活我哋聽聲咧，就唔係各位家庭觀眾咧，可能仲要細心去多啲去理解或者聽多啲啦。但係聽聲咧，平常都係聽佢即係平常嘅聲調嘅。咁但係咧，原來我哋成日都講聲音原來係要分返開嘅，係嘛？冇錯啦。嗱，我哋中國人講咧就話陽同陰啊。陽陰陽咧，佢話人嘅聲音咧就好似天地嘅氣咁啊。陽氣係輕清上浮嘅，陰氣咧就重濁下墜。咁冰鑑講咧，佢話始於丹田，發於喉咧，就轉於舌，變於齒，而出於唇。同五音配合，五音就係宮商角徵羽啦咁樣。咁佢話嗱，聞聲相思，冰鑑呢個講得好好啊。佢話聲主張，音主斂啊。佢話聞聲相思，聽到把聲就好想同呢個人咧去見面嘅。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就係1976年咧，呢個毛澤東過身嘅時候咧，就訪問一個國民黨嘅將領喺香港嘅一個將領，佢話咧就當時重慶談判咧，佢參加重慶談判，毛澤東未嚟，佢哋就喺一個會客室度等緊，出邊聽到蔣介石接見毛澤東，佢哋未見過毛澤東，但係聽到毛澤東講嘢把聲，佢哋已經覺得咧呢個係嗰個將領親口講，佢話咧唔夠佢打啦，佢話聞聲相思，其人斯在，寧必一見揭英雄在，聽聲已經咁犀利啦咁樣。咁當然我哋話喺聲同音嘅裏邊講咧，聲係主張開揚嘅，
音係主收斂嘅。咁點解咧？原來我哋講咧係譬如話講聲音喺上學裏邊係分嘅。我哋等於我哋講拼音啊，聲咧係開頭嗰個聲母啦，嗰個譬如我哋講好似英文拼音咁 B 啦，咁然後後邊有個 ER， 咁啊 B 啊讀爸，ER 啊 R， 咁啊爸咧就讀到個巴嘅音出嚟啦，係咪？咁樣呢個其實係兩個部分嘅喎，等於我哋中文嘅翻切都係一樣啦。我哋中文翻切，譬如個猜謎語個猜係一個黐一個 I， 聲母韻母啊黐 I 就變咗係猜咁樣個翻切切音咧係咁樣。咁聲同音咁啊喺我哋講平上去入啊，咁啊入聲係尾啊冇音係音嚟嘅，平上去咯可能係個聲。特別有平聲啦，咁啊入聲係短促急收藏冇尾音，等於我哋話喺姓名改名咁，人嘅名字點樣個名可以鏗鏘咧？嗱，譬如用平聲上聲去聲結尾最尾嘅字讀你個名嚟咧就容易讀嘅喎，但用入聲就難啲。嗱，譬如好似譚家全咁用個平聲咁可以拉長啦，余中節咁啊可以拉長，但係你話唔講得咧係個入聲短促急收長，得就拉唔長，一拉長咧個音咧就去唔到嘅，所以聲主張，音主念，聲同音喺上學上有分別嘅。講咗咁多聲音啦，究竟點為之好聲先？同唔同我哋唱歌講啲好聲先？嗱，當然啦，唱歌你Amy 你係專家啦嚇，咁樣唱歌可以運氣用假聲啦，咁我哋話聲音咧有啲聲叫做個聲底厚啊。把聲好厚啦，咁其實係叫聲洪啊，洪同黐即係陰陽啫。咁啊把聲陽沉厚厚實，好似個低音 double bass 咁樣嗰啲聲咧擴散出去嘅。咁呢啲咧係好。咁另外咧佢把聲厚得嚟咧清咧，咁咧就如鐘鳴咁樣嘅，噔咁把聲好響嘅。仲有回音添。社會地位高嘅，咁另外咧，冰甲亦都講如雌鳴山雞一計，咁但係實際山雞好多人都冇聽過佢喎，咁其實咧佢係形容一個形容詞嚟嘅啫，咁咧就譬如我哋可以舉一啲嘅社會上嘅名人啦，譬如聲厚，咁譬如習近平主席啦，習近平把聲係厚嘅，係好清嘅，所以喺度做到一國之君啦，係咪？三權集於一身，咁佢把聲都係靚嘅。仲有一種即係聲音，平時大家都會好中意聽，好似啲唱片騎師啊，或者一啲嘅主持，好抑揚頓挫嘅講嘢，好吸引你嘅。反而如果有啲咧冇好平嘅咧，你就會想瞓覺。咁係咪都有關係咧？冰甲係咪都提到呢樣嘢咧？嗱，冰甲咧佢有講咧，佢話咧遠聽就聲洪，近聽咧就悠揚喎。咁啊，佢話喜若乘風，止若拍膝這常形容得好好。咩叫喜若乘風咧？好似喺個風上高度飄下飄下，呢個就叫抑揚。止若拍膝咧，啪啪啪啪咁樣咧，止若拍膝就叫頓挫啦。咁咧有啲譬如好似 Amy 你頭先提一啲嘅，譬如電台節目主持人啊，或者咧係廣播界啊嘅名人咧，譬如話陳志雲先生咧，把聲咧我係非常之欣賞，佢把聲好好聽。咁曾經惹過官非，但係我就同所有朋友或者學生人講咧，應該冇問題。我未聽過咁靚把聲嘅人咧會有會官非啊、牢獄之災啊等等。聲好咧就講咗啦，聲唔好又係點樣咧？嗱，我哋話要有抑揚頓挫啦，喜若乘風嘅，止若拍膝。咁但係咧有啲人講嘢咧就係喋喋利口啊，就係字句隔斷啊，隔齒斷喉嘅，講嘢唔清晰或者好急，平鋪直敍一路咁去落，或者係叫做侃侃混談啦。冰鑑裏邊講啊，侃侃混談，人講佢又講，唔求證，假嘅嘢都喺度咧，周圍去講，周圍去傳達啦，咁樣咧，咁呢啲咧，我哋話咁樣嘅説話嘅動態或者表現出嚟嘅聲音咧，嗰啲叫市井之夫啦。冰鑑佢就唔可以同嗰啲文人啊、雅士或者叻嘅人，社會地位高嘅人咧，可以比較咯。但係我哋講緊即係聲音，頭先講過，頭先就好似鐘咁嘅聲就好啦，唔好嘅聲係點樣咧？就我哋講咧，之前講靚嘅聲音啦，咁相反咧就聲如破鑼拆嘅把聲，講嘢把聲好殘好沙啊、拆啊咁樣，呢啲聲係
所謂賤咧，就唔係話一定道德有問題，係社會地位低微，唔可以去到貴，即使貴咗都會跌翻落嚟嘅。咁咧就有啲人好似叫蛙鳴啊，青蛙叫呢啲聲好空洞嘅，響得嚟好空洞嘅。咁啊呢啲聲咧都係得把聲大嘅啦。咁呢啲社會地位叫低微。佢話如鑼則戰，如蛙鳴則戰，就係咁解啦。嗱，聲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口型方面啦，口嘅形態點為之好，點為之唔好？其實聲我哋係發聲啦，咁但係冰鑑裏邊咧，除咗講音聲嘅質之外咧，仲講你表達個聲音發聲嘅時候嘅口嘅動態。大言不將述，大言不將述，講句嘢好有分量，就唔係靠你把聲音大。你大聲唔代表你正確嘅，係嘛？咁啊講嘢有分量，但係不將述。舉重若輕咁就講咗出嚟啦。細言若無恥，講一啲譬如啲耳語或者係啲神密嘅時候咧，細細聲講，亦都唔會將呢啲事情咧透露出去。等於我見你講嘢，但係睇唔到啲牙齒露出嚟，其實就講嗰個動態啫。至於音啦，點為之好啦？嗱，聲主張，音主念，音咧就個尾啊。冰鑑話咧就係佢話琴咧冇聲，雀仔咧就冇前邊巴嗰下，淨係講個啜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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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啊，淨係冇聲。獸無音，啲牛咧就係咁樣，就冇頭先開始嗰下嘅發聲嗰一下聲，所以佢話冰鑑話咧係琴無聲，獸無音啊。咁聲同音講嘢冇尾音咧，係一個上學認為一個賤嘅咩意思？譬如話講嘢點冇尾音咧？譬如話我怪責你 Amy 啊，乜你咁㗎咁樣，咁通常乜你咁㗎咁樣，咁但係有啲人講嘅啊，乜你咁㗎，乜你咁㗎，咁呢啲冇尾音嘅咧，就算即使佢現時嘅眼前啊風光或者係富貴都好啦，將來個運咧晚運會差，健康會差，又或者本身根本其他嘅硬件配合唔到咧，就成就唔到嘅。咁所以有聲無音咧，呢個係一個缺點嚟嘅。咁好嘅音應該又係點樣？好嘅音咧，應該係能夠咧，我哋話人哋聽得嚟舒服啦，聚眾啊，開談咧就多含情。你講嘅嘢有內容先，首先，如果唔係你把聲靚都冇意思啦。咁啊能夠令到人哋聽得舒服同埋合情合理接受你啦。話中多餘響，除咗你講嘢有尾音之外咧，有人反應啊，有人所謂 feedback 啦，咁啊叫話中多餘響，即係話你語言咧人際關係嚟嘅，人言為信，人哋信服你啊嘛。咁所以咧呢啲人就可以做到國士或者做到雅人啊、文人雅士啊咁樣。講嘅嘢唔好過分，闊口無日出，舌尖咧無挑音咧，就係話你唔好係喺度取寵啊，或者係取巧啊咁樣。講嘢要口實，亦都要能夠得到一個名譽，人哋尊重，咁呢啲聲音先叫做好嘅。聲音將我哋了解咗啦，下一集翻嚟啦，余師傅會同大家介紹咧就係蘇眉嘅喎，大家記住繼續留意啦。